Hello，咁多位觀眾大家，我係 Tommy，我即刻同大家繼續嚟玩 Minecraft 啦。咁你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新嘅一個 mob 啦。咁呢個 mob 咧，大家見到咧左上角咧係有個 M 字嘅。咁呢個咧並唔係代表 too many items 啦。咁咧其實咧佢個名咧係有兩個名嘅，你可以叫佢做 too many items 啦，亦都可以叫佢做top boss 嘅，係啦。咁咧呢都係介紹呢個嘢有咩功能嘅啫。如果你知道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唔使睇啦，你就可以退出啦。有4個 like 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先有啲 show 出嚟就係呢個啦，係啦，就有呢啲嘢。咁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好似電腦版，係啦，呢個就係 HN 啦，即係附魔啲乜嘢都可以嘅啦。假設啊，跟住就生存啦，係呢個發現呢個就係即刻做人哋入門嘅，大家見到。呢個我哋就即刻嚟定封一封呢度先，驚無端端咧會有啲豬人唔知入咗嚟，嗰陣呢度就 OK 啦。哇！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邊度已經係有隻嘢咧，係即係已經係豬人係呢條OK。咁我哋翻返嚟先，咁翻返嚟咧，就俾大家睇睇啦。嗱，咁呢啲咧其實咧就係呢個咧就係俾我哋，即係其實有咩用咧？咁就係我將佢畫圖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flying 啦。咁下面呢個咩 no 乜嘢咧？就係所謂電腦版嘅觀戰模式啦。嗱嘅觀戰模式，觀戰咧即係可以穿嗰啲地底嘅。亦都如果你哋有睇阿 TD 進嘅 UHC 咧，佢都係有玩過嘅。佢哋嘅 UHC 咧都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死咗之後就可以轉為觀眾模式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咧呢啲咧，咁逐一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咧就係 reset 你啲飢餓度啦，係啦。reset 翻你啲飢餓度係有冇，即係譬如啲飢餓度已經扣咗嘅，咁佢就係喺度reset 翻佢咁樣嘅，係啦。好，今日就睇下有冇其他啦。嗱，咁咧，呢個就 Q 啦，咁就即刻死咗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就介紹其他嘢啦，唔好再介紹呢啲咁冇啦。嗱，咁其實呢啲全部都拎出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咧，還有呢啲嘢啊，咁呢全部都其實都係入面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快嘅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喺地獄門入面咧。即係喺 Minecraft 入面咧，因為轉得快咗啊，係啦，即係話假設咧，我哋平時咧啲牛係冇可能會行得咁快噶嘛。嗱，例如我哋而家打佢啦，冇可能會行得咁快噶嘛。其實呢個咧就係 Minecraft 入面平常速度嘅乘以3啊，唔知乘以3定乘以佢就乘以5啦。總之咧係比平常嘅 Minecraft 嘅速度咧係快好多嘅。咁我即係轉到最慢會如何咧？大家可以見到。我行咧，佢係要行好耐嘅，係啦，個邊係超慢嘅，你睇下個地獄門係非常之慢嘅，咁佢嘅正常速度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正常速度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平時嘅 Minecraft 咧速度就係咁樣，係啦，好，我哋繼續睇下其他嘢啦，嗱，咁呢個咧就係 stop the time，嗱呢個咧就係轉入口。轉咩時間嘅？咁 stop the time 咧就係嗱，假設啲太陽咧佢真係喐噶嘛而家，咁我哋咧如果我哋 stop 個太陽咧就唔識喐噶啦，嗱咁就非常之好用啦。如果你想拆怪嘅就咁樣，嗱呢 weather 咧就係嗱啱先早天啦，而家咧就變成夜晚，加埋落雨，咁陣間有機會就會而家就行雷啦，冇錯，咁就超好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你有啲咩 potion 都可以用嘅，譬如可以4啦，我要5 mini 啦，咁就即刻有噶啦，鐵力4係啦，咁就已經即刻有咗呢個鐵力4，咁就非常之好用嘅呢個 item。咁我哋睇睇其他啦，咁咧呢個咧
就係 spawn 啲乜嘢怪出嚟啦，假設就有 spawn 隻狼出嚟咁打佢，咁就會 spawn 出嚟嘅。係啦 ，OK，佢梗係打緊我啦。咁 OK，我哋再創造啊！我哋咧呢啲其實都冇咩㗎啦。係啦，咁咧豬豬都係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啊，係咪？我中意個 T 醬嘅 skin 啊，係啦。好，咁多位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咁樣應該叫 T 醬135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